點解嗰綁鞋帶嘅？等陣先啦，綁好咗鞋帶先。拖時間就嘛，成班仔。咁啊，追！冷靜啲。哇！唔好推人。呢邊冇人嘅點解？空晒嘅，空晒，冇俾過，冇俾過，攞翻，攞翻，攞翻上，好嘢，有鬼一上，好嘢，上，keeper，冇俾過，過啊，keeper，好啊，大腳。阿芳成日都係扭得太多啦，唔傳波。好有效啊，扭詞。係啊。中場要翻後㗎啦，全場走㗎啦呢場。Come on，後邊啊！12號啊，走啊！好，一條加油，快快！出！係啊，去前握去，前握去，自己輸。唔係黐埋一堆啦，拉翻開啊！失晒位啦 ，Matthew 右邊。唉，又係傳波傳咗去。掹人啊！傳波，俾波。啊！
唉，俾得太慢啦，風。一早傳俾 Matthew 就 OK 啦。哎呀！我哋嗌一聲先，去到車度。我哋嗌一聲先。係喎，頒獎有啊，我哋要等翻個。不過我哋嗌一聲先。第優異獎咧有優異獎有我覺得獎唔重要啊，獎會點啊？會打爛啦，會俾人偷㗎啦，會生鏽啦。換人啊，球證換人。Matthew 後鋒。下一節換仔。同埋啊，天賜出嚟。得啦，佢飲啦，飲乜水？佢應該5分鐘後就頒獎之後。快啲啦！點啊？快啲啦，飲水。開波啦！合作啦！出咗啦嗰邊。最快！呢度。件衫交俾下場啦。因為佢哋係水老班，因為今日有水老班嘅，所以我哋。海瑩啊，你要翻嚟防多啲喎。我佢哋用翻。咁我哋攞翻屋企洗完先。好啊，唔該。好啊。你瞓落地下嘛？因為集埋一齊咯。係，約晒即刻。弊啦！三個鐘啊！好，俾啦！打晒啦！好嘢！起身，good 啦，馬仔！小朋友親手交俾阿陳 Sir。攞到就起㗎啦，係啦，有啊，俾佢。家姐係啦，好嘢，起啦！哎呀，家姐掂啊！因為全部嘢係俾人啦。大腳啲嘛，打埋籠啊！即係射波啦。等陣今日使乜錢？係咯，好閒。咁我俾翻上次。係。上年同我入嚟㗎啦。佢係邊間？而家你食邊度啊？人哋唔夠，後邊有一個。自己影計呢度嘅。我落去邊啊？冇啦。你下晝做一條。不如咁啦，
阿希你喺邊啊？睇你帶住球員去頒獎，而家要出門。爸爸你哋一齊頒獎，你哋再影幅相，因為我要帶聯合拜拜，唔該曬，下個禮拜我都見。成日入波，入波家姐。冇扭要俾波嘛，佢都唔俾波，我哋都識得扭。即跟住就牽咯，去到邊扭到邊。好 good。你兩個出一個。算啦，出埋啦，換翻兩個。後姐換人，後姐，慢落，慢落，慢落。雲樂信宇咯，一係歐樂賢咯。兩個都換晒啦。後姐，換阿文樂同文樂信宇出嚟，文樂信宇，歐樂賢唔使啦。歐樂賢打得幾好呢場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手好啲啊！兩球噶啦，唔使再咩噶啦。你有幾多分鐘啊？我斷咗條片，仲有好快完，差唔多完嘅啦。上馬仔。阿妹你整到我阿妹。快波！而家佢俾嗰度，係梁浩峰離曬譜。可以俾後啊！佢bắt住，想俾隊友點俾人截咗，好危險啊！但係嗰球唔會走啊！人哋轉身一粒。仲話放佢出去喎。睇下佢一撲一碌。停住佢！好嘢！好嘢，歐樂賢好嘢。做得未啊？你下晝仲有一踢啊，天賜。睇住啊，11號啊！後邊啊！哎呀！大腳，加油啊！大腳，好。喂！埋啦埋！埋啊，逼佢！好嘢埋！起身！清！走！好嘢清啊！好嘢！去啊！去！繼續！鬼鬼！哇！佢哋想我哋贏 APSS 咁喎。咁啊贏咗啦！贏咗咁佢哋會點咧？冠軍啦應該。馬甲！後邊有一個。買啊！繼續買！好嘢，歐樂賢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家姐，快去拍啊！係咯，仲有佢控定啊！拍佢啊！好，好。前面，看住啊！好嘢！差唔多完啦。好啲啊！仲有幾耐啊？我斷咗條2片。分鐘啊！加油啊！最後1分鐘啊！壓上去啊！咩票你隊去啊？開好啲啊，叫龍門。俾側邊走啦啦，俾側邊嗰啲。大腳。大腳，家姐。唉，咩票我都開嘛，佢唔夠，佢唔高啊！佢開唔到啊！開親波都俾咗人哋。搞錢啦！慢慢得啦，唔使咁趕啊！哇！超時，唔好同佢鬥埋，鬥埋。喂，咩票啊？有冇12號啊？唔好上啊！咩票？後面有個12。
係嚟。